小朋友，有冇試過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好嬲、好嬲、好嬲、好嬲，淨係想大叫大喊，但係叫完喊完之後，都仍然覺得好冇舒服到呢？可能係生氣寶寶嚟揾你呀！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故事，睇下呢個男孩子點樣去處理生氣寶寶啦！我的小小 EQ 寶寶，生氣寶寶。嚟到朝早啦，今日早上雷歐伯勒有啲起床氣喎，佢唔係好想起身喎。有一個家伙不請自來咁去到佢身邊，就係可怕嘅生氣寶寶啦，就係呢隻啦。小朋友，如果有一日你起身覺得唔係好開心嘅時候呢，記得伸展下你嘅四肢，然後揾爸爸媽媽大力擁抱一下，可能會令你舒服啲㗎。雷歐伯勒今日要參加學校運動會，佢有啲擔心啊，因為有啲比賽項目呢，對雷歐嚟講有啲困難，但係佢就好想贏喎。到咗學校之後，老師就公佈運動會嘅成員組合。今日佢要同羅莎莉一組，唔公平啊！佢最想同亞當一組㗎嘛，佢就即刻覺得身體嘅情緒開始要沸騰起嚟啦。嗨，雷歐，呢個就係羅莎莉啦，佢好開心咁過嚟同佢打招呼喎。真係好啊！我哋今年同一組啊。我希望你要好好練習啦。第一個比賽開始啦，每一組呢都要將2個飛碟掉去個籃度嘅。雷歐伯勒越生氣就越掉唔進去。但係羅莎莉成功掉進咗喎，雷歐伯勒氹氹腳，激到震啊！佢2隻耳仔發紅發熱，佢仲對得勝者大喊咁話：冇有驕傲㗎，下一個比賽我一定會打敗你哋㗎。睇下雷歐伯勒生氣嘅時候係點嘅樣嘅呢？你生氣嘅時候又係點嘅樣嘅呢？第2項比賽係袋薯條，由於雷歐伯勒好想要贏啊，於是生氣寶寶就佔據咗佢所有嘅思緒啦。而睇生氣寶寶變咗幾大隻，為咗讓速度更快，雷歐伯勒喺抵達終點之前，竟然推倒咗佢嘅隊友羅莎莉一下喎。羅莎莉跌倒咗啦，好唔開心咁望住雷歐伯勒。雷歐伯勒竟然仲生氣咁講：你可以再跳快啲嘛！第3項比賽，小朋友必須要做2個瑜伽動作。羅莎莉之前學過瑜伽㗎，所以佢就向雷歐伯勒解釋話：如果要贏比賽，就必須要放鬆，而且好好咁做呼吸動作。我嘅秘訣呢，就係喺我嘅腦海裏邊微笑，想像一下你係一棵樹，將自己嘅根牢牢咁樣吉進土地裏邊，然後慢慢吐氣。你睇下，雷歐伯勒做得好好喎，佢好似一棵樹咁，靜靜地向度吸氣、呼氣喎。生氣寶寶其實好憎瑜伽㗎，所以你可以做瑜伽，等注意力集中喺身心嘅平和，就可以趕走呢隻生氣寶寶㗎啦。終於，雷歐伯勒感覺好咗好多啦。呢個係越嚟越完美嘅一日。依家雷歐伯勒已經放鬆咗許多，內心裏邊已經冇生氣寶寶嘅位置啦。慢慢咁對生氣寶寶吐氣，然後吸氣，等自己重新開始。運動會結束了，生氣寶寶最後都被打敗咗。
雷歐伯勒對佢嘅夥伴感到好驕傲啊！羅莎莉真係個獨一無二嘅好朋友啊！快樂寶寶同自信寶寶一齊陪住雷歐伯勒，佢緊緊咁擁抱住羅莎莉，並感謝佢。今次真係一個好玩又快樂嘅運動會啊！